實入面有啲咩？運動插袋。我衰咩？我衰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我個腦咧閃起咗筆運動擦膠啊！我諗起咗擦膠係冇呢樣嘢㗎，唔好意思，真係跳咗太遠。入面有運動嘅已經好。運動筆袋。遲到會講嘅藉口。到點？係啊，遲咗起身應該係咁樣。好啊，好，有個咯，遲到嚟遲到會講。遲到會講啲，唔好講啦，先講啲喎。啊，OK， OK。冇嘢啦，冇嘢，超。遲到會講嘅藉口。遲咗點？點解都係呢個嘢？童年有啲咩？黑物？代溝啊！對唔住，因為卡通片喎，哈姆太郎啊，諗住係咩嚟㗎？咩嚟嘅？代溝啊，代溝阿媽鬧人攞啲咩？你好煩。啊 ！Yes，成功一個。今日宵夜會食咩？叉燒爆。爆，OK，笑得啦。叉燒包包係可以嘅，因為即係 Q 可愛啊嘛。食花包係咯，我今日都想翻學咁樣，我會咁講㗎，我會咁講。係啊，超級市場有啲咩？蔬菜。飲品生菜梳打超級市場有啲咩？麵包超人餅乾水餅碎餅即係湯底嗰個麵包超人。